咁樣，係咪？咁就喺呢一邊推過去，呢邊推過去，咁 OK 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佢嗰個 cushion 啦。cushion 咧，如果你想畫得咧立體感咧，就係側邊。嗱，cushion 喺呢一度啦。你畫完之後咧，如果你想咧呢一邊你就畫得卜嘅咧，就呢度係咁加嚇。嗱，因為你畫完之後咧，係咪越嚟越淺色㗎？你要再加㗎，其實。跟住咧就係呢邊啦。咁你話啦，點解你唔用同一支筆唔用你畫，譬如話畫完兩站，唔用再深色再畫咧？咁樣咧唔得㗎，咁樣咧會令到佢嗰個漸變程度冇咁好㗎。嚇。咁呢度跟住啦，嗱就係呢度咧要慢慢畫到卜嘅效果啦。由呢度咁樣利用打橫推返上去。嗱，你要識得咧點樣運用咧？我好少咧用呢一支嘅。右嗰邊，我好多時用呢一邊。你哋咧畫平面嗰時就盡量係咁。如果要畫啲漸變咧，你就可以係嗱，你見唔見好幼啊？嚇、有時咧，如果畫地台嗰時，你就可以喺呢邊咁樣推落去。咁係咪有3個唔同粗度咯？嚇、咁啲色係咪最細個係呢邊嘅？咩啊？咁係咩咯？咩？佢啲心啊，佢嗰啲心啊，啲色咪走晒呢邊嘅啫，即係唔使用嗰邊都得啦。我好食呢個咪譬如話咧，我頭先我咪撩呢啲花嘅，仲幼細啲咯，因為佢好少化嘅呢啲，最尾嗰支就好少化嘅。雙頭就有樣好咯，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。嗱，跟住我就開始咧，再慢慢咧去啲鋪上。呢度深色，好啦，喺呢一邊我仲未夠嘅，我要再加。嗱，就算我加多幾浸咧，佢都係有立體感嘅出嚟。由呢一邊。呢啲浮浮地。嗱，當你咧畫見唔見？嗱，當你咧我而家加到咁樣咧，你畫到咁樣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繼續。如果畫來畫去咧，你仍然咧冇呢個立體感，仍然係有一隻色嘅話咧，你就換㗎啦，因為我冇得改扣㗎啦嚇。最緊要咧，你要留意乜嘢咧？就係、是、呢個 cushion 佢本身係有兩隻色，呢一個係窩咗落去嘅。呢兩個咧坐墊咧係有漸變，同埋呢個一定要夠深。如果去到呢、這、一個期間咧，你哋做到呢、這個，你就可以繼續下一步啦嚇。跟住我就先轉。做唔到就畫到佢有深度。你就不斷咧，其實咧嗱6係安全啲嘅，跟住你哋畫下咧就去到8啊10啊，即係個梳化就會越嚟越深，你先至做到漸變咯。但係咧，隨住顏色深而顏色度一樣加深得嚟又冇漸變嘅話咧，就不如畫嗰張啦，點救都救唔到㗎啦。會唔會穿底嘅有時？嚇？會唔會懟穿底？唔會。有時濕得真係會㗎。唔會㗎。大力得就係會穿底。唔會。唔會啊？我嗰啲好多盒。冇關係，你都係呢個牌子嚟㗎啫嘛，係嘛？唔會新嘅咧，嗱呢個啱啱新㗎嘛，其實好多水㗎，所以你畫嗰陣時咧要快咯。你快咧你就唔覺得唔多水咯。你頭先咧我係咪慢慢咁樣嘅？咁你梗係多水啦。佢咧會散曬出去。咪就係咯。就係一條，跟住佢已經散晒化晒肥肥。所以你咪要快。肥得。我明啊，嗱你而家我呢個咧係咪唔會啊？因為快啊嘛。同埋快咧，同埋輕啊。揩過去㗎咋，唔係大力過去啊！記得。你太大力啊！但係如果咧張梳化係第二隻色咧，咁都係用呢隻色，一隻色，然之後。點樣難買顏色嘅？你咁高挑戰啊！我畫晒呢個先，我畫過嘅，不過係難畫啲。嗰個咧就用1、2、3，用1、2 marker 加木顏色多啲，同埋加呢一個塗改液多啲。係啊，一陣間睇下有冇時間先。嗱，跟住咧就開始用8啦。而家都仲未夠㗎，以前。加味咯。係嘛？但係都好正喎，好似。我永遠咧就唔會加，你見我咧永遠咧呢啲咧就係加陰影部分嘅啫，我就唔會再加呢啲表面㗎啦。未夠正㗎，其實。呢度啦。即係第二個 number 嗰啲就係加嗰啲陰影位嘅啫喎。係啦。咁整體嘅就係用第一個 number 打落去嘅喎。第一個。
實係咩咧？其實咧，我有時咧，我睇情況嘅，睇下你哋嗰個立體感啦。跟住咧，呢度開始咧，你就打洞點解要打洞？嗰啲紋嚟嘅。哦，即係嗰啲皺摺紋。唔係，都可以咁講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用呢啲紋咧，好少嗱，尤其是啲溜溜瘦瘦嘅咧，你打洞咧就更加增加佢質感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其實咧你可以跟住你就可以用畫完之後咧，其實咧再深啲再深色啲嘅，跟住你就可以用木顏色啦。係咯，但係咩時候會穿嘅？你穿咗？你穿咗？應該唔會穿嘅，其實。啲字用 double A 又唔穿嘅應該。係啲水會印。係啊，但唔會穿。嗯。嗱，你畫呢啲咧，用木顏色之前咧，你要等佢乾啲，你先至唔好濕立立㗎，上唔到色嘅。嗱，咁喺呢啲情況之前咧，你哋就開始咧預備下啲，係啊，要刨尖啲。如果用第二隻色梳化咁點搞咧？因為菲林筆咯，唔係啊，我知。咁但係你，即係底嗰陣都係嗰隻色，然之後陰影位置就加黑色咁樣咯喎。唔係㗎，加深紅咁啊，淺紅加深紅。用木顏色加㗎啦。用木顏色加。用木顏色加。咁你盡量嗱，我頭先咧係咪用綠嘅？我綠係咪加咗好多浸嘅？咁你咧就可以用兩種方法。第一種咧就係用暖色嘅 marker 揾一隻係最接近你嗰隻紅嘅，你做個陰影。跟住咧喺面再油多浸木顏色咧，咁你就 keep 翻嗰隻紅喺度㗎啦。哦。嗱，等於我而家咧畫完呢個之後，我都要加黑色木顏色㗎。哦。嗱，畫呢個之前，咁你就可以咧畫翻佢嗰個cushion 點樣畫咧？如果係木顏色啊，打橫兜翻嚟。即係好似畫之前枕頭咁樣畫。係啦。記得喺呢一度一定係加深啲。咁樣畫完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用翻佢個黑色啦。黑色咧畫啲咩咧？就係呢個 sofa， 呢個 cushion。卜個後果。就係話卜個後果。係啊，就畫卜個同埋呢一度。跟住咧，你就用呢一支。點解我應該要加呢啲咧？應該話俾你聽。畫到上去尖邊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一邊咧，咁你就喺呢一度開始。唔好咧，就因為咁咧，而呢一度畫得特別深喎。嗱，呢度一定要跟翻佢咧，輕手啲。呢個就深色啲。好啦，跟住呢邊咧就純粹打斜嘅啫。即係呢兩個坐墊啦，最尾咧就喺呢度實啲，咁樣打橫。好啦，畫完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咁樣嘅效果。最尾咧，跟住你就用個菲林筆啦，點樣畫咧？嗱，慢慢勾翻出嚟啦。因為咧皮咧佢個反光度好高嘅。呢度點解要你刨尖咧？就係要畫呢啲效果啦。我而家買咗呢啲靚嗰啲皮咧，後面梳化咁睇下你咩啦？呢張萬零蚊咯。邊止啊？咁大嘅。哦，呢張唔止啊。我當你4座位啊，嗰啲都唔止啦。而家嗰啲都成差唔多1萬蚊一張，IKEA嗰啲咯。而家有皮梳化嘅咩？有，得閒去 MegaBox 睇下。即係嗰啲皮。我好近喎，MegaBox。係咯。係咪靚皮咧？但係咪真係唔知啦。人造皮咯。歪佬梗唔係啦，真皮係最貴。嗱，睇下先啊，呢跟住上面咧就掃翻落嚟。應該話俾你聽啊。嗱，跟住咧，呢兩個咧，佢
佢係咪突出嚟嘅？咁所以咧呢一個位都要呢個就打斜啦。最尾就係成組，因為係咪光滲入嚟嘅？又密輕呢個輕手喎，自梳嗱點解我就係話木顏色就係咁解咯？佢會咧自動咧就會有個影咧滲翻出嚟嘅。最尾咧就係畫翻你嗰個呢一個位，嗱、呢個咧塗咗咧呢一邊啦。嗱畫完出嚟咧係咁樣嘅。你個光走咗出嚟，最尾咧就係加塗改液啦。加啲咩咧？就係佢呢邊個扶手啦，跟住咧佢呢個佢個扶手呢一邊，咁你呢個咧你就可以咁樣打斜，識得利用咧幾時係打直同打橫打斜呢啲，嗱勾翻個 cushion 出嚟。你哋咧畫呢啲直線咧，唔好咁生硬嘅。嗱，呢啲咧我好少可咧。嗱，而家啲皮咧，而家啲皮咧係咪軟啲，咪靚啲嘅意大利皮？唔好咧用直線嚟畫啦。畫到嗰張好似 script 咁啊！咁睇唔過錯嘅啫。畫完咧就係咁啦。哇！真嘅一樣喎。咁如果你話咧呢個咧嗰個反光度咧，你唔係好想要咁白嘅，你可以咧用翻頭先係咪綠嘅？你唔使一定用綠嘅，用翻4嚟掃翻。即係你中意個反光度，唔中意咁多嘅嚇，咁你可以調翻轉頭嘅。你個我要咩咧？要佢入邊嗰個冧，就算我同一個cushion，你係咪好分得清楚有幾多粒 cushion，有幾多嚿 cushion 喺度啦？就算咧我呢個係正式嘅，你自己咧仲可以加啲嘢，加啲 pattern 上去，譬如話即係譬如話呢個我就畫多個正方形，你咪再豐富啲咯，OK， 好簡單咧。好簡單啊 ，Miss。喂，咁唔教布梳化住，你教你哋畫布梳化先，你哋自己快啲。